咦？但係依個 view 好似暫時係見過最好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又翻返去維港灣嘅大門口，試下唔搭車，用隻腳齋行上去，睇下係咪好辛苦先。呢個望唔通有一個手臂彎，係仲要上喎。再上嚟，跟住我哋而家仲要去呢邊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頻道。趁住假期呢，我同老細又返咗十里啊。今日就好得閒，走咗去維港灣睇下樓。睇完樓，我哋仲會試下，如果唔搭車喺大門口行到山頂，睇下辛唔辛苦。順便慢慢睇下維港灣嘅入邊係點樣嘅。我哋依家就喺維港灣樓下啦。咁啊，呢個正門入口。左右兩邊都有好多商鋪，有食嘢啦，有美宜街啦，啲雜貨鋪，咁啊仲都係有好多啲家電啊、裝飾啊。咁啊呢個正門就係入維港灣啦，有港式茶餐廳啦，咁啊有新疆羊肉串，銷售中心，咁啊手打檸檬茶，呢度有間蘇寧易購賣電器嘅，哇！全部都封陽台啊、窗簾嗰啲，真係有好多間。可能叫做收樓期啦，最多就都係裝修公司。不過見到好多啲露台封窗工程都如火如荼啊！維港灣個銷售中心都幾大啊！呢度成層落地玻璃都係佢嘅，開始仲以為係茶樓添。唔係點吸引你嚟咩？成層任你用。唔好話成層啦，總之我能力範圍你就擺啦。哇，好過我哋樓下租嗰間倉啊，租金都慳翻。而家就喺維港灣門口，呢度有個維港生活超市，咁啊同出邊嗰啲一樣啊，咁啊啲快遞啊、啲餸啊就嚟晒呢度，但係呢度有一個平台一層呢，就擺晒啲好多裝修嘅快遞，呢啲應該就係啲人買咗嗰啲，美團買咗嗰啲就過嚟攞啦。喂，成條通道都係啲貨物，鋪上嚟睇下先。呢個廚房細細地，個窗咧就對住出邊個走廊。公共走廊。呢個雪櫃真係。咁咪預你小家庭啊嘛。唯一可以講就話，哦，你煎炒煮炸嗰時候就啲油煙有地方走。但係呢間房咧對住嗰個公共走廊咧，哇！超細嘅呢間房，呢度有冇40尺啊？我諗咁上下咯，40尺度咯。小朋友房。擺咗張1.5床，擺唔到衣櫃。書房。哦，個坐廁未整，有個旗杆。咁啊，放出露台。呢間大房都唔好大，唔得閒請。呢個廳可能2.8米，不過呢個露台咧就都幾大。呢個係29座，頂樓34樓。34樓。咁前面28。再前面應該有座27咁樣。
咁啊個 view 唔錯嘅，不過咧好似話前面呢笪地咧，將係叫第7期，好似係話，咁就個景觀一定有咗啦。不過唔知幾時先可以動工呢？佢話捱過咗呢個難關就得㗎啦。佢呢度冇生活露台啊，所以咧佢個露台咧都有埋啲去水位啊、啲電掣啊，洗衣機就擺呢度。咁啊，廚房面積都係差唔多。個廳應該真係闊啲2.8米。你對呢個凹位係咩嘢玩法咧？唔知啊。啊，呢度有個凹位喎。兩邊都有，佢整個位喺度咯。都係呢條邊樣嘅？都係2房。我諗大概佢哋所講嘅70平嗰隻啦，幾乾，座廁未整。咦？但係依個 view 好似暫時係見過最好喎。係喎。即係甚至乎，咦？佢將來有機會起嗰片山頭咧，嗰幅地都未必會阻擋得幾多個景。跟住望過嚟啦，小徑灣、10里銀灘嘅種咁多期啦。跟住我哋一個呢個270度個景啊，應該可以話。係啊，望晒海景、山景、城市景。跟住望過嚟嗰片綠，真係好老實，呢個景幾好。暫時我哋睇咗啊，係啊！呢排呢個直線位咧，直線位個山頭嗰堆咧，好似就係叫半海雲山。應該係啊。跟住而家呢個直線位咧就係山林海啦。咁而家下邊山林海對出嗰扎別墅咧，就係我哋路經嘅土路啦，叫做唔錯唔錯。呢個景落緊雨喎。係啊。遠位小景灣嗰度。係啊，好大雨添，好明顯見到，幾得意。不過而家睇呢片山頭咧，應該碧桂園唔會發展住。佢而家就係掘起咗嗰度咧，就會起啦。因為冇錢。不過啲電掣就真係少，即係好似你佢電掣嗱固定呢組喺度，咁我變咗我電視機啊各樣只可以擺呢度啦。咁呢邊又得一個，咁個冷氣食飯嘅。咁我而家呢個插頭咧，我哋插咗落之後咧，佢有機會就頂住另外一組嘅，唔係用得一個。同埋如果我廳嘅冷氣，哦喺呢度。係啊。呢個3房啊，廚房都大啲。咦？哦，係雙向趟門嚟嘅呢個係咪啊？唔知喎，喺上咗嚟，就係我喐唔到。咁個雪櫃如果擺依度咪好奇怪咯？唔知喎。咁點入去擺咗喺度？3房，睇下個露台先。個露台又大啲，側望就望到啲巽寮灣嘅。
咁就當然唔開揚嘅。咁啊，正面個海景啊望多啲。佢都望到好多山景喎，因為佢攀爬位嘛。嗯。咁啊，有啲人應該會中意呢個。都舒服嘅，都舒服嘅。但係而家佢下邊嗰個水泥廠咧，當佢係嗰個設施好嘈咁喎。係啊。另外都係嗰句啦，到時碧桂園起要第7期定第幾期咧，咁就會阻擋好多噶啦，呢個正面位。咁呢間房都可以放出露台啦。我覺得呢間房都可能得個70零尺。哇！呢個張台真係好闊，佢喺度啊，擺多排燈啊，就已經可以擺到個床褥當床啦。依間可能80尺度啦，不過四四方方。不過咧，呢度3房咧，而得一個廁所咧。嗯，我開始仲以為佢2個廁所添。佢主人房冇咩啊嘛，冇套廁。哦，咁佢呢個企缸又大過頭先嗰度。出咗門口行去 lift 嗰時咧，中間有個走廊嘅。咁走廊或者見到呢個窗咧，應該就係頭先我哋見到一間嗰個細房嗰個窗。咁啊，呢度就係洗手間啦。呢度都係細房對住翻走廊。呢個房即係如果介意嘅話，你都要長拉啊個窗簾。我哋而家都喺同一樓層，咁啊，另外一邊個盡頭，即係出 lift 嘅左邊嗰批單位，咁就望到對面嘅順寮灣。嗰個入雙月灣嗰個大橋啊，係咪叫順寮大橋啊？唔知啊，我都唔知。係咧。我仲以為呢個學校添，但係你睇下裏邊咧好多垃圾喎，好似係一個。佢係介紹係幼稚園嚟㗎。哦，係未開啊，定係荒廢咗咧？你睇下裏邊幾多垃圾？一半一半啦。我哋對面呢一棟咧已經入住咗噶啦，見到都好似幾多人住喎，個入住率都唔算太低。誒，咁嗰度中間又係咩咧？過咗海對面個山卡拉中間。我哋都初嚟報道嘅啫，我點知啊？啊，個標真係唔錯。呢度係維港灣對出嘅沙灘，感覺上咧呢邊水質咧又略好嘅，咁啊唔知點解啊，叫同一片海，冇咁多人啩？可能就隔咗呢個沙頭仔係咯，可能人多嗰邊就哇污糟邋遢咁樣。進階體驗，我體驗就1次就588。好啦，咁我哋又返去維港灣嘅大門口，試下唔搭車，用隻腳齋行上去，睇下係咪好辛苦先。頭先我哋去嘅就係29棟，不過呢張圖睇落呢就好似係32棟最高。維港灣呢度嗰個，因為佢依山而建啊，又不停咁喺度上山，所以而家都開咗部 lift 啦。哇，9樓喎落嚟。好似海雲天嗰次咁啊，係啊，冇人抹玻璃，你唔係諗住有人抹啊咁樣？出邊個海就好靚啦，不過呢塊玻璃就有啲頂唔緊。不過佢話起咗幾多呢種 lift 噶嘛，咁啊方便啲，即係唔想行嘅人。係啦，9樓啊嗱，呢度。係咯，點似？哦，跟住前面仲有一部 lift，
又再上一個山坡再咁啦。上5樓嗰度應該。我哋又 keep 住咁搭把 lift 啊，好啊，我哋睇下最高行到邊一棟先。可能仲有80部 lift 我哋搭。你真係諗多咗。不過如果冇 lift 呢，其實都幾係，好似我哋咁行得就話啫。如果對啲唔行得嘅人嚟講，都幾辛苦。我哋準備轉搭第2部 lift 再上7樓。哦，周圍都爛玻璃喎，頂都攞4塊爛咗。係喎，睇下嗰個露台特色料先。哦，真係喺旁邊咁樣開咗喎。我而家應該係第3層嘅平台，喺每一層嘅平台都有呢啲叫做小朋友嘅遊樂設施。呢一層係泳池啊，不過而家未放水，有水放水，冇水散水。喺2樓平台呢度就有一間美宜街，暫時就淨係發現咗呢間叫便利店。旁邊都係啲窗簾啊、紗窗啊、裝修啊。哇！如果自己冇車呢，你真係下下喺度落去買個杯麵啊，落去食個午餐啊，咁樣上落都幾大鑊。可能我哋仲未揾到啲即係 shortcut 呢個石啊！如果好似香港個黑雨咁，會唔會睇落有啲牙煙咯？雖然我唔知佢有冇做嗰啲咩措施嚟保護。冇。最頂嗰度，黃色嗰度冇晒玻璃喎。係啊，我哋頭先喺美宜街上嚟就係一路都係上呢個斜坡。你行到前多少少，其實就望到美宜街噶啦，白色私家車嗰度嘛，美宜街。咁我哋就一路就而家嗰白色私家車嗰度golf車咁一路咁樣上嚟咯。哦，喺呢度跟住就兜住前面呢個樓。係啦。咁啊一路就喺下邊呢個馬路，跟住我哋就一路咁上嚟，一路都係上斜坡，行咗10分鐘。但係佢 S 有 S。但係呢個望唔通有一個手臂彎，係仲要上喎。再上嚟，跟住我哋而家仲要去呢邊，好似仲要向左上一個彎。咁我哋睇下最高嘅位置係點樣啫？都嚟到啦，唔爭再上埋去。維港灣我哋已經發覺有幾個地方呢，有一忽路係凹咗落去嘅。頭先行過一個樓梯又係，我哋已經行咗一大半啦。我哋而家就去緊呢個27到29棟啊，應該係維港灣嘅最高位。咁我哋睇下會唔會睇到最高位個景係點？好，繼續。我呢度整條樓梯啊，咁啊圍咗呢度咪私家花園咯。但係呢條樓梯都要高高地喎。呢邊矮啲嘛可以。話呢個露台外邊嗰啲部分呢都做得醜醜地啊！啲玻璃好邋遢。好啊，如果你清潔呢啲沙泥黐住喺度呢，實會整花塊玻璃。咁正如咁講啦，咁你50萬到買個單位，咁你好難用香港嘅嘢比。呢啲地下呢啲係咪可以霸咗外邊嚟做自己花園呢？我又聽過啲中介呢，就話呢啲呢，嗰啲叫管理處就唔會，即係話你冇違反個建築條例呢，佢哋就隻眼開隻眼閉。行完成個維港灣呢，我哋就喺附近一間叫做傳奇美食嘅餐廳食嘢。老闆兩公婆都係香港人，咁當然就係做港式茶餐廳啦。好有地中海風情嘅呢間港式茶餐廳，傳奇美食。咁喺十里我哋都去過幾間港式茶餐廳，咁基本上都裝咗香港新聞台嘅。咁個 menu 就係茶餐廳嘅基本嘢啦。種類唔多嘅，我哋就叫咗一個豬扒飯，一個沙爹牛肉飯，
一個鹹檸七，再加咗一個小食咖喱三寶，豬扒飯有隻煎蛋，2碟飯都有跟咗隻煎蛋嘅。老細就話個豬扒有濃濃嘅香茅味，咁我都有試咗，確實係優勝過香港嘅好多茶餐廳。香港仲未有經濟保證咧。沙爹牛肉飯都係有隻煎蛋，個賣相都唔錯。咁大家都知啦，沙爹牛呢係茶記嘅代表食物之一，而阿士頭婆呢個出品沙爹牛肉飯呢，就真係水準之上啦。但係當日個蘿蔔同豬皮呢就過腍，而個魚蛋唔知係咪因為貨源嘅問題，口感就偏實。但係整體係好嘅，值得再去。好啦，咁今集嘅維港灣呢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睇晒我哋條片啊！如果鍾意我哋嘅頻道，歡迎點讚、訂閱、分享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